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中佬玩物養志啊！咁又係啊，正所謂咧，攝影啊窮三代啊，音響毀一生啊！咁啊，又嚟到咧，我呢個咧冇用器材系列啊，雲雲無反當中咧，咁富士啊喺約莫12年前到啦，12、13年前到啦，咁佢推出咧就係呢個所謂嘅X 嘅系統啦，咁係一個即係一個無反嘅，咁亦都係一個全新嘅一個鏡頭嘅群組啦，一個新嘅 system 啦。咁由冇到有，咁就自然咧就係會比起 Nikon 同埋Canon 嗰啲傳統大牌子咧，就可以更加放手一搏啦。咁而富士佢有一個幾好嘅優勢就係佢係以前有做菲林嘅，咁佢喺調色方面咧係有一手嘅。咁佢有好多人玩富士，就係因為佢影出嚟嘅相好有菲林嘅味道啊！佢即係佢裏面好多嘅設定啦，可以調校顏色。當然其他機都可以設定到，其他品牌都可以設定到嘅。咁但係就係當年就係有一個口碑啦，就係覺得富士嘅色調咧係幾討好嘅。咁以前有句話啦，即係 Nikon 咧嗰啲影出嚟咧就好 sharp， 但係有少少灰。咁Canon 嗰啲咧就可能唔夠 sharp， 但係啲人像嘅色水咧就比較暖色啲。咁Sony 又唔知得罪邊個啦，佢科技技術樣樣都好勁，但係咧影出嚟啲相好似硬係唔討好嘅。唔知點解咁而富士就係咁啦，佢影出嚟咧啲相係幾討好嘅，咁但係有一個唔好色，可能好多就係咧佢對焦慢就同埋佢呢個 X system 啦，佢個設定都係 for 一啲即係有咁上下對攝影有認識嘅朋友嘅，因為佢咧佢係佢冇乜設定嘅，佢唔會有一啲場景嘅設定俾你啦，全部都係EV 加菲林嘅嗰個快門速度光圈嗰啲咁嘅啫。咁變咗係其實如果一個純新手嚟講咧，佢部機嘅嗰啲掣嘅設定咧並唔討好嘅，你要有些少即係基本知識咧，你先會覺得佢嗰啲掣係得心應手嘅。呢個係第一部嘅富士 X-E1。咁當年推出嘅時候就佢個機身薄啦。咁其實佢個鏡頭群組我真係唔係買好多咋，呢支 kit lens 啦，呢一個18至55啦。咁佢18焦段咧係有 2.8 光圈嘅，咁而成支亦都係一個金屬嘅製品啦，咁變咗係揸上手係好 solid 即係好有質感。呢支 kit lens 係當年都係好受好評嘅。咁而自己就配咗一個 28mm 嘅1.8 光圈嘅一個即係叫餅鏡啦。咁呢一個配置喺呢個 X-E1 度咧，基本上就係行街 snapshot 所有基本上我呢部機反而拍呢一支18-55咧會有少少頭重腳輕嘅添啊。咁拍住呢一支18-2應該係2光圈係啦。呢啲18-2嘅時候咧，話就即係基本上行街隨手拎起隨手影，咁咧都會有一個非常之好嘅效果啦。咁而個機身亦都係好有復古嘅味啦。咁所以其實呢部機即係就算到依家我由當年買可能唔知6-7千蚊咧，依家就6-7-9都冇人要。咁但係我經常都仲會攞出去玩嘅。咁因為佢實在太過輕便啦。
咁不過你話 Snapshot 佢係咪真係好好咧？又唔係喎，因為始終有一個死症就係富士嘅對焦真係好 Q 慢。咁啊玩咗幾年啦，咁啊後來就呢部 HX1 啊，咁其實都已經係都差唔多10年前嘅產物嚟㗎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好似旗艦級嘅機身啦，不過都係得 APS-C 嘅 size 嘅啫，非常多嘅嗰啲咁嘅設定啊、光圈啊、快門設定啊，亦都係唔算係一個新手向嘅一個機身嚟嘅。咁同埋佢有一樣唔好就係出奇地食電啊！我買呢個套裝嘅時候咧，其實嗰陣時已經係平咗好多啊，基本上已經係出咗 HX2 啦。咁呢個係清貨，佢連埋個手柄，即係一個直島手柄一個套裝嗰陣時，好似都好平嘅啫嘛，6000幾蚊。咁又係成部機都係一個金屬啦，金屬機身啦，拍住啲鏡頭其實都有啲份量。咁色水 OK 嘅，不過都係嗰句有少少重。咁去旅行咧，我會攞呢部嘅，基本上拍住呢支鏡頭就一般風景相就夠噶啦。我亦都冇諗咩大一啲比較，譬如50mm 嘅大光圈啊，35mm 有諗過，唔係冇嘅。咁同埋因為佢係無反嘅關係咧，佢又最好玩嘅嘢咧，就可以拍一啲手動嘅鏡頭啦。咁亦都係咁，所以我就冇乜點樣去購入呢一個 X mount 嘅鏡啦。咁因為可能玩啲舊款嘅一啲手動嘅鏡頭啦，即係呢啲福特倫啦。咁佢既然係手動嘅，咁其實呢部機即係可以咁講，因為你玩呢部機唔係講速度嘅，你係好似玩一啲閒情嘅，而閒情就係俾到你就係一啲色水好討好嘅相俾你。咁你玩閒情咁咪，既然係玩閒情嘅，咁咪玩埋呢一個手動對焦咯。呢部 XE1 咧就拍住支呢個福特倫嘅21mm 嘅 F4 啊。咁哇，成部機嘅機型係咪好似一個名牌子拉卡咁樣咧？咁幾好玩噶，真係即係用一個手動嘅對焦啦咁因為你玩富士，你係玩慢活啦，同埋你覺得佢嘅成像出嚟嘅顏色討好啦，咁呢樣亦都係玩富士嘅原因啦。咁所以咧呢 set 機就基本上就喺我Nikon之後就成為咗我主要去旅行行街影相都會用呢一 set 嘢。咁個最後嘅問題亦都係咁樣啦。咁呢部咧就冇得話將啲相 X1 嘅時候當年嘅技術啦，冇得將啲相咧係 download 落手機嘅。咁個問題亦都係就係話你如果你想發布影完即刻發布啲相去social media 咧，就一定要過一過電腦啦。咁 HX1 咧係有呢個功能嘅，但係老實講亦都係慢到死谷鬼氣啦！有陣時真係翻屋企真係download 咗落嚟，再執完再掟上去會好啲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呢兩部嘢都係10幾年前嘅科技咁即係此消彼長而家手機影相拍片真係非常之討好嘅，又可以即刻發上去 social media 就下 like 咁樣，變咗呢啲機依家都係又係供奉嘅多噶啦。咁今集呢個富士坑就講到呢度
咁啊嚟緊睇下仲會唔會講嗰啲關於相機嘅嘢。其實我仲有2部相機想講嘅。咁一部亦都係我個女嘅 Nikon 啊，應該係我個女嘅 Nikon。咁另外就一部玩相機以嚟唯一一部令我賺錢嘅相機。咁啊再努力睇下分享俾大家啦。好，今次講到呢度，拜拜。